三分一個人咁高嘅喇叭，跟住我有幾個朝頭早係俾啲 bass 震醒咯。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廣播道開咪，我係 DJ 阿雪。我係 DJ21。我係 DJ 懶洋洋。咁臨近蛇尾啦，我哋都想總結下大家今年嘅 U Life。咁我哋今日咧主題就會講下大學5件事嘅其中一樣就係住 hall 啦。咁我講下我自己先啦。其實咧我係冇住 hall 嘅，我就喺 UTM 讀緊 first year 啦。咁我就係租咗一個喺學校附近嘅細嘅 apartment，會同一個 roommate share 咁樣。係。咁我咧，我就首先我都係 first year 啦。咁咧，我而家住喺就係一個叫 University College 嘅一個其中一棟比較古老嘅一個建築，係有95年嘅歷史嘅。咁我今年就係 second year 啦，然後我 first year 嗰陣時我就係住喺聖 Mike's 嘅，然後我今年就搬咗出去自己一個人住，而家就租緊喺聖 George Campus 附近嘅 studio。咁作為一個冇住過 hall 嘅人啦，就想問下你哋點解最初會揀住 hall 咧？咁咧，最初點解會揀住 hall 嘅原因就非常之多，其中咧就係我覺得我係非常之唔想用好多時間落即係煮飯啊，自己煮嘢食啊，準備嗰啲嘢，同埋咧主要就係因為住 hall 咧，咁上堂嗰個距離咧就好近嘅。咁基本上咧，你上堂，譬如話你可能有早堂啊，咁你早5至10分鐘起身，跟住出門口，跟住你又基本上又可以準時㗎啦。跟住食早餐嗰啲咧，你就可以譬如話上完堂之後先搞啦，因為好近啫嘛，你翻去都係。咁我就係因為我當時我未嚟過多倫多啦，咁我都唔熟悉呢邊嘅環境同埋究竟邊度打邊度，咁我就覺得住宿舍咁就最方便，所以我就揀咗住 hall。咁另外一個原因就係我當時就覺得可能住宿舍，因為我完全唔識其他人啦，咁住宿舍可以同同一層樓嘅人有多啲活動、多啲交流，咁我就覺得住宿舍可以識多啲人，所以我就有呢個選擇。咁你覺得最終你住完之後有冇真係識到多啲人？其實咧，我就覺得冇嘅，因為好多時去到最後咧，你根本都唔係好知隔離房嗰啲人叫咩名啊，或者點樣啦。通常你都係啱啱一開頭第一次見嘅時候，可能問過下叫咩名，但係你之後見到最多都係點頭微笑 say 個 hi，但係都唔會有啲咩深入嘅交流。我覺得呢個都好睇個人想唔想識你啊，即係嗰啲，因為咧主要就係如果你平時咧你喺個宿舍度見到鄰居啦，咁就通常就係 say hi 啊，或者問一啲小問題，譬如話你最近讀嗰啲科教成點啊，乜乜乜乜乜啊，咁就算你同佢同科都好啦，都係講下你最近個 test 點樣啊，個 assignment 做成點啊，咁所以除非你係主動咁樣話想出去即係出去玩啊，出去一齊食飯㗎嘛，咁如果唔係嘅話，就通常我覺得好難係好熟咯，可以去到即係如果住 hall 嘅鄰居。呢一方面我都同意，就係其實都即係就算住得好近都唔代表一定會熟，就係因為咁我講我而家係有同一個 roommate 一齊住啦，咁我哋有各自嘅房，但係我哋會 share 廁所、share 廚房咁樣嘅。咁但係其實我同佢係可以即係住埋同一間屋啦，但係其實係幾日冇講過嘢，即係冇見過，因為我哋可能大家嘅生活時間、上堂時間唔一樣啊，即係可能就算我哋一齊喺屋企都好，都係各自喺房或者。大家即係我同佢上堂時間唔一樣，就都唔會撞到。咁所以我都明白喺就算 even 住 residence 都未必識到人呢樣嘢。咁除咗社交之外，咁仲有冇其他原因令到你哋最初想揀住 hall？咁我覺得我嘅情況同佢差唔多啦，咁都係由溫哥華嗰邊過嚟嘅，咁始終咧過嚟多倫多啦，咁你首先第一個禮拜咧，你又肯定要揾啲地方住先嘅。但係咧，如果你又未揾到屋啦，但係你又過咗嚟啦，咁你又唔知喺邊度住喎。咁所以我覺得最穩定嘅情況，我就係第一年住 campus 先，跟住咧第二年先開始出去慢慢租屋，順便熟下附近嘅地方啊，行熟下附近啊，即係生活嗰啲。咁你又先知道邊啲路段係近交通啊，近。譬如話巴士或者甚至乎係行路返學嗰啲都 OK。係喎，因為你哋兩個都係 Vancouver 嚟，即係
對呢部嘅環境都可能可以投陌生啲。我都明白嘅，因為可能一嚟人生路不熟啦，再加上即係可能大家都知治安麻麻地，咁係咪第一年會住 residence 屋企人都會放心啲？即係何況你咁樣一個女仔自己嚟讀書，即係屋企人有冇想你住開多啲？我屋企人就其實冇乜所謂嘅，佢就係想我，主要就係想我，總之我就揾到有地方住，確保一定有得住咧，唔好到時又要突然間租酒店啊，跟住又要唔知可以瞓邊咁樣就，總之我提早可以安排好，佢哋就覺得 OK 㗎啦。我屋企嗰邊都係咁樣講，即係甚至乎即係唔止上年啦，今年都係啦。佢話：你快啲揾定個地方啦，下年再唔係就唔知住邊㗎啦咁樣。你哋係咪都諗住即係 summer break 會翻去？因為不過咁講，因為你住 residence，佢完 成之後會趕你走，所以你係咪會 summer break 就翻去，然後先再翻嚟揾地方住？但係有個問題就係話，我要決定係我到底要做一個禮拜翻啦，定係話開學前幾日翻咧？因為始終我而家都未話確實咁樣揾到一個地方住，咁所以仲還在考慮中。咁我作為一個冇住 residence 嘅人啦，點解即係其實我都有好多原因去冇揀唔住 residence 啦，而其中一個係因為我都係一個幾需要私人空間嘅人啦，我怕住 residence 會好嘈啊，會有好多即係又要同好多人 share 啲地方咁樣，同埋即係自由度好似會相對低啲，所以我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我唔住 residence 嘅原因。咁你哋覺得呢樣嘢有冇影響到你哋？有，因為我上年住 residence 嘅時候，其實我係雙人房嚟嘅，所以我直頭係同我 roommate 喺同一間房裏邊住啦。咁我同佢咧生活作息就比較時間就比較唔一樣啦。我係會早少少瞓嘅，佢就係朝頭早天光先瞓。咁所以咧好多時都係我哋一個就戴眼罩耳機瞓，跟住另一個咧就喺度跳舞唱歌，喺度做其他嘢啦。咁所以我覺得咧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我會唔想繼續住 residence 嘅原因。然後另一樣嘢就係廁所啦，咁你成層樓一齊 share 幾格廁所，咁你一定係有時要等啊，或者難免係會衞生方面係唔係太好啦。咁所以咧，我就個人嚟講，我唔係好接受到，所以我就唔太喜歡住喺 residence。我覺得可能男仔係即係冇乜所謂啦，可能求其揾個地方住就得啦。咁我個人其實就覺得，只要有個空間啦，係我自己一個嘅。咁好彩我今年就係比較好彩抽到個單人房啊，跟住通常自己一個你俾個即係個隔音好少少啦，可以做自己嘢啊，可以同朋友傾下偈咁樣，即係有個咁樣嘅空間，我覺得已經好足夠。但係就係有個點就係咧，因為我而家住緊嗰棟嘢比較舊啦，咁所以咧好多呢啲譬如話廁所啊或者暖爐嗰啲咧就比較落後嘅。廁所就係點咧？廁所就係要男女 share 即係同一個廁所嘅，咁一層有可能有4個廁所啊，咁又但係全部都要男女 share 啦。跟住沖涼嗰陣時咧，因為我嗰個沖涼嗰一格咧係冇燈嘅，所以沖涼嗰度咧就好似一間好暗嘅房啦，跟住有個花灑啦，咁又個氣氛雖然第一個禮拜啱啱去嗰陣時又覺得有啲詭異嘅氣氛，但係後尾又習慣咗啦，冇所謂啦。暖爐咧，因為我嗰棟嘢就真係搞唔掂，佢個暖爐咧係個總掣一 part 咧，咁全部暖爐就會開㗎啦。咁你又係唔可以話扭，即係閂到盡嘅，閂晒佢嘅。你就算你扭到盡啦，佢都係有少少暖氣出嚟。咁所以最近天氣回暖嗰陣時咧，就會好熱，因為個暖爐仲開緊。竟係咯，即係你完全你間房自己入邊嘅嗰個冷暖氣你冇得校嘅。冇冷氣嘅，同埋係。哦，係啊，所以冇冷氣。所以而家係未去到最熱嗰陣時啦。咁我啱啱嚟咗暑假嗰陣時啦，就係仲係20幾度嘅。咁嗰陣時唔知點解咧，呢棟嘢係咪黐咗先？咁你就拍咗個暖爐嘅總掣啦。跟住咧，我哋係出邊街嗰邊咧係仲凍過即係入邊嘅。咁所以又好辛苦嗰段時間，嗰1個禮拜啦。咁後尾凍翻就冇所謂啦。咁其實你咁樣講，我都諗翻，因為我而家住緊嘅地方其實我住緊 basement 嘅，咁所以咧我都係冇得校自己嘅暖氣啦。咁但係我係買咗一個細嘅即係冷暖爐喺自己間房度，即係熱嘅時候會可以開有少少多風扇咁樣，凍嘅時候會再自己開暖氣咯。你會唔會
考慮下買翻個暖爐，即係自己可以或者買翻把風扇。即係嗰啲細冷氣啊，係啊，細嘅風扇仔咁。風扇啊！我想講呢度咧加拿大咧，佢咧嗰啲即係佢嗰個電啦，同香港唔同啦。佢個咧呢度啲風扇係好流，我覺得。即係除非你係買大排檔嗰啲大風扇啦，即係我溫哥華嗰邊我都係用嗰啲風扇，因為真係好熱我頂唔順。咁如果唔係咧，你細嗰啲風扇咧，我覺得係同冇風一樣咁滯咯。我覺得好過冇咯，有少少空氣，因為房唔係好大，咁有少少空氣流通下，唯有係咁咯。都係都係。但係我啱啱聽你哋講，即係我真係未必接受到住 residence 同咁多人 share 廁所，因為好坦白講，我而家淨係同一個人 share 啦，我都覺得即係我明白佢，其實我唔覺得我 roommate 特別好污糟，純粹係即係大家嘅要求有啲唔同，或者喺執着嘅位唔一樣嘅時候，即係我都其實有啲位都唔係咁中意咁，但係都冇辦法要即係磨合下。咁所以咧，我今年同完一個人 share 之後咧，其實我都 prefer 我下年係會揾翻一個自己完全自己住嘅地方，因為真係可以自己控制自己嘅生活環境多少少，同埋真係自由啲。咁另外，不如講下煮飯啦，因為我自己一個好大嘅原因唔住 residence 係因為我唔想要同好多人一齊 share 廚房，或者 even 冇廚房。因為我唔想成日都食出街嘅嘢啦，想自己煮自己可以食嘅嘢，咁就我會，所以呢個係我係啦，所以點解我冇住 residence 就係因為我好希望得自己煮嘢食。咁你哋覺得呢一方面對你哋嘅影響大唔大？我覺得好大，因為你住宿舍咧，佢會逼你買 meal plan 噶嘛。咁我咧就上年有 meal plan 啦，但係因為佢啲嘢食咧又唔係好食啦，然後佢又成日都係重複嘅食物啦，咁我就好少落去食嘅。但係我嗰個宿舍咧，佢就係完全冇廚房啦，咁就冇辦法可以自己煮嘢食，咁就變相搞到我好多時一係就係出街買外賣，一係咧我就自己買咗一個電飯煲喺個房入面，咁我就會自己可能淥啲菜、淥啲餃子喺個房裡面食咁樣。非常有限度嘅煮食。係。即係全部嘢掉晒落個電飯煲度，跟住撳個掣就煮到係咪？係，或者你可以煲水，跟住你倒落去咧，你就可以啲水滾咗，你就可以好似打邊爐咁樣咯。電飯煲可以攞嚟打邊爐，都真係當一個有得加熱嘅煲咁用咯，我諗。係。但係都非常之有限，同埋我覺得尷尬嘅位係你始終係啦，咁你滿足到可以煮嗰部分啦，但係你要準備嘢食啊、洗嘢嘅時候，其實你都係要去翻洗手間嘅水口，咁所以都即係唔係一個好理想可以煮嘢食嘅環境。佢應該有個細嘅，即係唔算係廚房啦，但係至少會有個星盤咯，係咪每一層都？我嗰個係直頭冇嘅，佢係得一個全層樓有一個雪櫃，然後就冇啦。一層係有幾多人？大概40個人。 40個人一個雪櫃。係，所以係滿晒。你可以喺房入面擺嗰啲一半咁高嗰啲細嘅雪櫃嘅，但係如果係學校提供俾你就係一層樓得一個大雪櫃。哦，咁都同冇乜分別，因為你又唔係好撳，因為相信你咁多人 share 嗰個衞生都未必係好好啦，我會覺得，同埋你都擺唔到好多嘢。我嗰邊我反而學校咧就係俾我哋每間房啦都有一個半個新嘅雪櫃咯，但係唔係冰箱咯，係即係純粹就係嗰啲雪櫃，所以我覺得係我嗰度至少比較好嘅一樣嘢咯。每間房都有。係係係。哇，咁都幾好。如果係雙人房，我記得好似有2個雪櫃。哇，咁好似幾好，但係我都幾 surprise，因為你啱啱講你嗰棟嘢幾舊啦，咁佢每間房要支持到有個雪櫃，佢嘅電壓嘅需求都好高。係啊，係。佢平時會有時候斷電咯，我想講我嗰度，即係有時候我會煲下水啦，咁我仲有插住個電腦同埋個 mon 噶嘛，跟住我撳個掣煲水啦，跟住煲完一陣之後，我個電腦會熄咗咯，因為佢跳掣咯。咁跳掣又好麻煩嘅，你又要落去1樓揾嗰個即係有個 office 咁嘅嘢啦，咁叫佢上嚟重新拍嗰個總掣定唔知點啦，跟住佢就會開翻咯。我覺得呢樣嘢都好加拿大，因為
即係我都食，呢個都係我日常嚟。即係我住嗰度都係會，即係我唔可以一路開暖爐一路煲水，或者唔可以一路吹頭一路煲水，即係嗰啲嘢只可以同時間只可以着一個，如果唔係就會跳掣。不過我嗰方面少少就係因為我嗰個屋企嘅 fuse box 喺個 basement 度啦，佢真係跳咗掣，我會自己行去拍翻。哦，我嗰個有條匙咯，所以唔可以自己整咯。哦，咁你而家有自己煮啦，係咪煮多咗好多飯？即係開心好多今年嘅膳食。係，我而家我通常都係自己煮啦，或者同 friend 出街食啦。咁所以咧，而家食嘢嘅選擇多咗好多，所以我覺得係整體嚟講搬出去住係開心好多嘅。我覺得就係、其實真係出去食或者自己煮係開心好多，因為始終嗱我記得啦，我上個成啦，我早餐咧係日日食麵包嘅啫，因為我個 dining hall 係早餐冇其他，即係好少選擇咯。即係就算有都係，我覺得最好食早餐就係薯餅咯，或者一粒粒嗰啲炸圓形嘅薯餅咯。如果唔係就係要食麵包咯。跟住我係記得有個禮拜係我食到好唔想食，跟住就直頭唔食早餐啦咁樣。但後尾又慢慢揾其他嘢食，因為佢之前其實有冬甩嗰啲嘢，但係我係唔食冬甩，因為好甜啊。跟住而家就唉算啦，唔想食麵包咁難食，食少少冬甩算啦。但係就係佢啱啱講嗰樣嘢，真係 meal plan dining hall 供應嘅嘢係好重複，好即係每日食一樣嘅好嘢。有限咯。但好在我嗰度有個廚師係香港人啊，咁佢即係佢有時候都早整下啲炒飯啊。我記得係有個好似越南粉差唔多嘅嘢，好唔好食？係嗰個好食，嗰個係最期待嘅嘢嚟嘅。哦因為我之前有聽過，即係另一啲 friend 講，佢住residence 啦，即係其他學校嘅，就佢即係又係要食學校 dining hall 嘅嘢啦。然後其實佢啲 chef 都係啲鬼佬嚟嘅，但係佢哋因為有好多 Asian 嘅學生，嗰啲鬼佬會嘗試去符合佢哋嘅口味啦，就嘗試去整啲 Chinese 嘅嘢。然後係超難食嘅整得，即係佢嗰個我記得我個 friend 同翻我講係，佢寧願佢真係整翻啲鬼佬嘢，你 fast food 啊嗰啲算，佢整咗啲好奇怪汁嘅雞咁樣，跟住但係咁都焗住要食咯，咁就中西混合咁樣。係啊，但係又好唔正宗，因為嗰啲鬼佬都冇 concept 你中式嘅調味料係點樣用啦，或者佢哋唔識用啦，咁所以就即係都係好搞唔掂，所以呢個都係另一個點解我唔住 residence 嘅原因係，我都費事買 meal plan。我嗰度係佢日日都煮咖喱，一係咖喱雞，一係一啲唔知乜嘢啦，直頭係唔係肉嚟嘅咖喱唔知咩啦。佢一個禮拜我係5日嘅 meal plan 啦，咁我係基本上如果我去嘅話，3-4日都係咖喱嚟嘅。我喺 Reddit 上面即係見過啦，佢話咧佢排咗residence 啦，食嗰啲嘢啊，嗰個有個順序，跟住我見到係好似盛威係最抵嘅咯。我認同啊，同埋咧佢係因為佢係自助餐嗰種啦，咁我個 meal plan 就係你一日早午晚3餐你都可以就入去啦，佢唔會計次數嘅，然後你就可以揀買5日定係7日，咁我就係買咗5日啦，然後咁我試過咧，我晏晝去食完飯咧，咁我可能3點幾想飲杯咖啡，我就再拍卡入去啦。跟住咧，門口嗰個姨姨咧，佢就用一個奇異嘅眼光望住我，好似我嚟食2次飯咁樣。但係其實我只係想入去飲杯咖啡嘅啫。咁佢咧同埋，因為咧有啲學生咧，佢會用一個可能低價5蚊就賣喺出面話，我俾你入嚟食一餐飯。咁咧，自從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咧，佢哋每一次我哋入去食飯咧，佢都要對我哋 T 卡嗰個樣先俾我哋入去。咁就搞到排隊咧，要排好耐先可以入到去食飯，就更加麻煩啦。即係其實你哋兩個即係住 hall 嘅經驗嚟講，個 meal plan 係唔一樣嘅。即係你講你嗰個係自助餐形式，就 kind of 一日3餐任食咁樣。你嗰個就係有唔係任食嘅，唔係飲食，唔係自助餐。即係有得揀咯，即係但係都唔係自助餐，因為佢係你唔係自己筆咯，佢 serve 俾你嘅。我嗰個係點咧？我嗰個就係一開學嗰陣時啊，即係好似你交住宿費嗰啲咧，你要一次過俾晒嘅。譬如話可能4000蚊，大概4000蚊定唔知5000蚊啦。跟住咧，你去攞幾多嘢咧，你就要俾翻幾多錢咯。
即係扣錢，係即係我即係其實係一個有少少似八達通咁樣，而家你逐次扣錢。係啦。但係你嗰個就係一次過俾晒就唔係使再之後俾錢。係啦。嗱，我想講佢嗰個咧，我就算你叫我俾5蚊入去食，我都唔會食咯。聽完佢咁講之後，因為我知道即係我冇買 meal plan，我唔做 residence，但係我知道 UTM，因為 UTM 嘅範圍細啲啦，canteen 都冇咁多啦。以我所知就係、應該似你嗰隻多啲嘅，就係俾咗一嚿錢先，就每次扣，應該食唔晒係可以帶落下年嘅，有部分嘅 balance，但係你係唔得嘅。冇，佢話全部即係用冇就冇噶啦。即係今年食唔晒就冇。係啊，跟住原本我係用多錢嘅，反而即係用佢每個禮拜即係每日啦，會建議我用25蚊啦。咁通常我一日就可能用30蚊咁樣。一開頭咧，我係比較擔心就係話誒會唔會用太多錢啊？但係而家年尾咧，就我覺得係好似我最近 check 好似係超過咗200-300蚊咁樣，所以我就最近要攞好多嘢食。即係你仲有剩嘅。係仲有剩，要攞好多嘢食。跟住年頭嗰陣時啊，飯堂嗰啲姨啊，咁嗰啲佢會筆飯俾我哋噶嘛，即係唔係自己筆噶嘛。跟住咧一開頭咧我就喺度心諗，哇！你筆咁少俾我嘅，你咪呃我錢啊！跟住最尾咧年尾嗰陣時咧，我而家嘅心態就係話，哇！你冇筆咁多俾我啦，我食唔晒，佢要攞其他嘢食。咁總結完你哋食 meal plan 嘅感受啦，咁係咪你哋都唔會再買 meal plan？咁因為佢係逼我哋買噶嘛，咁所以就唔係話唔會再買 meal plan，可能就唔住咁樣。不過都係下一年先算咯。咁如果俾你今年咁樣試過呢個 meal plan 嗱，即係你之前你話因為住 resident 係即係方便啲，唔使成日自己煮嘢食啊嘛。咁但係你試過呢個 meal plan 又好似唔係真係咁好食啦。係咁你覺得你下年會 prefer 即係唔好講住 resident，但係你 prefer 自己煮多啲啊，定係繼續食 meal plan？我覺得因為佢個廚房係喺1樓嘅，咁對我相對間房嚟講，我覺得係比較遠啦。同埋我自己本人就唔係即係平時唔係太煮嘢食嘅，所以都係會食翻 meal plan 啲嘢咯。咁除咗 meal plan，如果唔計 meal plan 啦，你哋覺得住 residence 係一個抵唔抵嘅事？因為以我所知，我覺得 residence 嘅租金都幾貴啦，因為佢又淨係租8個月，即係9月到4月應該咁上下嘅時間，跟住就會逼你搬走啦。咁因為咁佢有地理位置上嘅優勢，就係佢近學校，所以佢會收得你貴啲。咁你哋覺得值唔值咧？我就覺得其實唔太抵嘅，因為咧我而家出去租咧一個 studio，其實我係2000蚊啦，不過係冇包水電煤嘅。咁然後食嘢嗰啲你就自己使費自己再計啦。咁但係我上年住 residence 嘅時候，其實我 meal plan 加埋 residence 嗰個費用已經係2000幾蚊一個月。咁然後再加上我成日唔食 meal plan 嗰啲嘢，我又要自己再出去食或者嗌外賣啦。咁我變咗個食嘢嘅價錢就 double 咗。我覺得整體加埋晒之後，佢其實可能住 residence 係再貴過我搬出去住少少嘅。我覺得佢貴有佢嘅道理，因為咧佢係真係離學校啊，你要上堂嗰啲地方好近啊。同埋對比起出邊住都好，我係覺得呢個錢係抵俾嘅咯。即係我會寧願俾多少少錢啊，咁你上堂嗰啲近咗，咁又反而慳翻好多時間啊。但係因為以我所知，我覺得 SG 真係好大啦，佢係一個 downtown 一個好大嘅 area。咁你上堂係咪真係好近咧？因為未必啱你住嘅 residence 嘅位置同你真係要上堂嘅 building 可能都有啲距離，即係可能會唔會都要行20分鐘？我都要搭車。即係唔會話去到搭車，我覺得佢頂多就係行，即係可能我本身行路比較快啦，比較行路成日會好趕咁樣，咁可能就行頂多就15分鐘咁樣咯。同埋我主要就係我上嗰啲堂，因為我係住 campus 嘅左邊嘅偏左上角啦。咁就算去到最遠嘅地方都好，都係去左下角咯，即係一條直線行落去咁樣咯。通常就15分鐘就搞掂。我咧就因為我上年係住聖威斯啦，咁聖威斯其實距離campus 中間係比較遠嘅，所以其實我去邊都要行10至15分鐘啦。咁而家我新搬出去嗰度咧，我返學其實都係一樣行10至15分鐘。咁所以對我嚟講咧，我就覺得我搬出去住要行路嗰個時間咧，同我住 residence 係冇分別嘅。咁其實你住即係 residence 對於你嚟講係真係冇乜誘因喎，因為又
即係你體驗過，又唔係真係好可以識到好多人啦，又冇得煮飯啦，又唔係真係咁近，但係好似仲貴啲添。咁所以即係我估你都中意出嚟自己住，有翻私人空間多啲。係啊，我而家都係諗住之後都繼續搬出嚟住，都唔會諗翻去住 residence 噶啦。我就之前有自己計過，因為我 UTM 嘅 residence，我覺得價錢應該會比你哋平嘅，因為始終呢度係 downtown，佢嘅即係地段貴啲係合理嘅。咁我之前有計過就係、even 好似係我喺 UTM，如果係最平嗰個 residence，8個月嘅租再計埋 meal plan，應該係都貴過或者等於我喺出去租足12個月。因為嗰時有諗過，咁如果可以，即係如果我唔搬屋嘅話，咁就要交，就算新買嗰幾個月，可能都要交埋租啦。咁就計過，其實咁樣都可能係仲平啲，咁所以就即係諗下就，我覺得係好似係感覺係越諗越多住 residence 嘅唔好處，同埋又好似冇乜好大必要住 residence，咁我就最後冇揀到咯。我最後其實係有抽到嘅，因為我唔係 guarantee 嘅，咁但係我有抽到，但係我都冇住到。同埋另一樣嘢我會諗嘅就係唔住 residence 好似會有機會 explore campus 以外嘅嘢多啲，因為UTM 嗰度係個 campus 比較細啦，佢其實係有少少似凹咗入去自己一個 campus 嘅位，基本上你好難喺 campus 行到去以外嘅嘢，基本上都要搭車。咁如果你住喺 campus 入邊嘅話，就好似感覺上好多你嘅生活就都幾大部分會混咗喺入邊。咁當然你可以選擇出去啦，咁但係就冇 downtown 咁方便。我覺得因為始終你係 campus 入邊啦，咁你去其他地方咧，你都係要穿過個 campus，咁所以就自然就對呢個 campus 入邊啊，所有嘅路啦都比較了解啦。咁你知道點樣邊條路行出去係最快嘅，或者可能有條隧道咁樣咧，咁你冬天咧就唔使行路面，可能直接捐落去咁樣，跟住又可以行快啲。我係覺得咧，因為我如果住喺宿舍咧，咁我其實冇乜必要，我都唔一定要行出去。咁冬天好凍嘅時候咧，好多時懶啊，咁我就會匿埋喺間房，就唔會出去，或者上堂就去上堂，跟住就即刻行翻房，都唔會點樣走出去出面行。我想講呢度係興咧去圖書館温書咯，但係我覺得就係話你自己都有間房啦，點解唔喺間房度温書咧咁樣？呢樣嘢係真係，如果中意去圖書館温書嘅話，好似住 residence 又真係方便啲。你哋會唔會係多？因為即會唔會多去圖書館温書嘅？我好少，我通常去圖書館咧，我都係同人傾偈啊，或者同 friend 玩。如果真係要温書嘅話，我都係匿埋喺自己屋企或者自己房。如果唔係咧，出面太嘈咧，其實我係冇辦法可以 focus 到喺温書上面咯。我都係呢一 type，我都係要接埋自己温。即係啲人叫你出去咧，你會係變咗同佢哋傾偈咯，好少話真係好認真咁樣温書。咁佢係即係你有個 friend 喺隔離咁，一定就好多嘢可以傾，就唔係係就唔係温書。所以如果要效率高嘅話，我都係唔會出去温。OK，咁我頭先都有提過，因為我唔住 residence 係，我覺得私隱度好緊要啦。咁你哋有冇喺 residence 經歷過啲好有趣或者好崩潰嘅事？係即係我都聽唔少人講，即係我唔知你哋有冇經歷過啲好係啦搞笑嘅事。冇乜搞笑嘅事，有啲非常之令人煩躁嘅事有好多。咁睇嚟你都好係飽受呢個困擾，係啦，冇錯啦。咁就係首先啦，因為我哋嗰個雪櫃係要 share 咁樣用噶嘛，咁即係而家都年尾啦，咁我就嘗試去買多啲嘢食啦，即係用晒我個 meal plan 嗰啲錢啦。咁我就會買雪糕啊，咁就掉落啲雪櫃度啦。咁我夜晚肚餓嗰陣時咧就可以攞嚟食。但係有一日咧，我又發現一開個雪櫃啦，即係個公家個雪櫃啦，就發現啲雪糕唔見晒。跟住我就係啊，冇錯。跟住我又好肚餓，我又唔知食咩好啊。跟住嗰晚咧，我就喺度飲水咯，跟住飲水之後就咁慘嘅飲到瞓覺咯。同埋就係即係而家可能啲人都慣咗啦，即係可能一開頭咧，大家比較怕醜啊，就唔敢喺呢個 residence 度出聲啦。咁而家啲人開始住得耐啦，咁咧我最近啲鄰居咧就會請埋佢啲朋友過嚟，好似開 party 咁樣啦。佢又播歌播到好大聲嘅，跟住咧琴晚咧我又聽到佢哋喺個走廊度打波，咁即係你會聽到佢哋喺度拍波啊、傳波啊嗰啲咯。跟住有時候咧就會跑嚟跑去啊，
或者佢哋揾佢哋啲 friend 啦，咁佢哋要敲門噶嘛。咁通常啲人啦，即係正常人啦，係會即係用一個比較唔會好大聲嘅方式去敲門啦。咁佢哋唔係嘅，佢哋係咧用最大力咁樣嘭對門嘅。咁尤其是我唔知點解佢哋夜晚啦，即係譬如凌晨2、3點啊，佢哋都會咁樣做嘅。咁所以就會有時候瞓下覺咧，你聽到出面喺度砰砰砰砰砰，咁又知咩事啊？即係佢哋會揾朋友啦，咁樣。喺噪音呢一方面咧，我都非常之有同感，即係因為我同我 roommate 即係咁樣 share 同一個屋企咁樣啦，佢就中意應該係氣氛比較高漲啲啦，佢會播啲好 upbeat 嘅音樂啦。佢本身即係有啲自己好，即係嗰個整個係佢嘅，佢有個細嘅嗰啲家用嘅喇叭咁樣，咁我都會有嘅，咁但係啦，咁佢就會用嗰個播歌啦。但係佢我諗幾個月之前佢就我唔知佢邊度揾到上網睇到租翻嚟啦。佢首先租咗一個嗰啲我唔知叫咩名 DJ 嗰啲盤啦，真係有得轉啊嗰啲，係你翻嚟玩啦。同埋另外就係跟住租咗個1/3個人咁高嘅喇叭，跟住我有幾個朝頭早係俾啲 bass 震醒咯。即係因為我係其實我知道佢係咁樣咧，我已經好多時我都會戴耳塞瞓㗎啦。但係有時係真係。我 feel 到埲牆都震緊，因為佢個 bass 真係好勁，跟住就我都有呢個都係一個幾困擾嘅位。但係其實佢冇好過分，即係深夜咁樣都喺度播嘅。但係可能因為佢比較早起身，即係有時9點幾就會咁喺度。我今朝都係咁樣醒嘅，咁所以就呢一個位我非常之明白，即係我覺得瞓瞓下覺俾人嘈醒係幾可憐嘅。即係我唔明嘅，即係如果你要聽音樂咧，你可以唔使播咁大聲，你可以戴耳機噶嘛。你戴耳機你中意播到幾大聲都得，你中意播到聾咗都得，咁冇人理你噶嘛。咁你唔使放出嚟分享你啲音樂噶嘛。佢想成個環境都係有呢個氛圍，佢係 enjoy 嗰個氛圍，好高漲咁咯。但係佢唔記得咗隔離有人瞓。咁你戴耳機都可以好高漲噶嘛？佢會租一 set DJ 嗰啲 setting 翻嚟，都知佢想分享俾大家。我第一次見到嘅時候我都好震驚啦，因為我開頭係唔知道佢租咗個喇叭添嘅，我就係諗緊點解一個平時你屋家用一個咁細嘅喇叭仔嗰啲 bass 可以咁勁嘅，跟住到嗰日出房見到張台上面係擺住咗一個咁高嘅喇叭，我係有少少震撼同埋有少少無奈啦。咁但係我明白，其實呢啲就係我覺得。咁呢個都係佢嘅生活，呢啲係我唔中意嘅嘢，但係我唔可以控制或者唔俾咁嘛。佢又未去到真係非常之影響到我，咁我又唔會出聲咯。但係你住 residence 嘅話，即係你講緊凌晨有人喺出邊打波，咁你有冇得去反映一下？即係唔知同啲 staff 講下投訴下。我係另一個鄰居有晚晚都打落去 office 度同佢哋講咯，但係最尾都係唔理嗰個 office，因為佢哋講咗好多次啦，咁佢哋都係照做咯，即係都係照樣播歌咁樣，好多人。但係唔會驚俾人趕走嘅。佢唔知，可能個 office 都冇所謂啦，已經晚晚咁樣講完又唔聽，跟住咁可以點啫？你嗰陣住 residence 有冇受呢啲困擾？我嗰個就冇你哋嗰啲咁誇張嘅，但係咧有唔知點解有幾個人咧，佢就每一晚咧就喺嗰啲半夜可能2點左右咧，佢哋就會咧喺度傾偈啦，喺條走廊嗰度，因為我隔離係個水機啦，可能咁咧佢哋就喺我門口嗰度傾偈，然後咧就係講人壞話啊，跟住又大聲講細聲笑咁樣啦，但係已經係半夜凌晨㗎啦，然後次次咧都係喺我房門口嗰度講嘅，咁我有時可能半夜想去個廁所，一打開門咧，我就會見到成紮人喺我房門口喺度傾偈喎，咁我望下佢哋啦，佢哋又望下我咁樣，跟住咧就我係好尷尬咁樣離開啦。但係佢哋咧都係會繼續傾嘅，佢哋係唔會理嘅。然後我冇試過反映呢件事啦，但係我相信咧，即係大家打開房門都會見到發生咩事㗎啦。我平時都係有時候都係咁咯，即係你有見到出面有人講緊嘢喎，跟住你有可能想去裝水啊、去廁所啊，跟住咧你就會裝下嗰個，即係個門有隻眼㗎嘛，咁你要裝下隻眼啦，見到有人，咁你又唔知開唔開門好喎，等佢哋靜啲先開門啦，不如跟住等好耐啦。係啊，跟住又等好耐咯。有啲慘，我
另一樣嘢係，因為我 roommate 係比較反應大啲嘅人啊，即係佢會即係首先係佢成日都會同人講緊電話嘅，可能佢好唔中意自己一個人，佢好想有陪伴啦，佢會成日都一係 FaceTime 緊，一係講緊電話，然後佢啲反應通常都好大嘅，唔知點解，即係我都試過同 friend 講緊電話嘅時候，即係咁啱佢又講緊電話啦，跟住我啲 friend 俾佢嚇親咯，因為佢突然間大叫。跟住我啲 friend 問我咩事啊？我話冇啊，我 roommate 講電話啫。但係就係我有時都會咁，因為係我有時都會俾佢嚇一嚇咁樣。開頭啦，而家都慣咗佢係會有咁大嘅反應嘅。就開頭會佢究竟做咩事？點解？或者其實有少少好奇，點解佢成日經歷緊啲咁開心嘅嘢？佢成日都好大聲咁笑。係隔音係點㗎？其實我嗰度隔音係，因為我係 basement 嚟㗎嘛，即係樓上就係我業主住緊。你哋咁樣問，我頭先講嗰個喇叭嘅事件啦，我估係佢租咗個喇叭之後嘅一排，佢真係播得太厲害。因為有一日我哋有個 group 嘅就係我同佢同我業主咁樣啦，業主 send 咗個 message 出嚟話你要留意，你播歌嘅時候要留意下時間啊，即係因為佢有時可能都10點11點咁喺度播緊，即係夜晚。咁但係我就冇乜所謂，因為我10點11點都一定未瞓嘅。但係睇嚟就應該係嘈到樓上啦。我業主就話你哋要留意下時間啊，即係會因為嗰個天花板唔隔音咁樣。跟住我見到嘅時候，我都有少少感恩有人播出聲。可能業主以為地震，可能都係因為嗰個 base 咁勁。係佢咁大嘅喇叭喎，仲要係啊，佢好專業㗎嘛，佢有嗰個台可以俾佢玩喎。係啊，跟住就我都非常之感恩我業主有出聲之後咧，呢個我覺得佢係有少咗播得咁勁啦，因為佢夜晚都會收斂一下。咁除咗噪音之外，你仲有冇啲 residence 嘅經歷，即係有趣又好崩潰嘅經歷？咁可以講下，但係呢個唔係我親身經歷嘅。我最近咧就聽講喺 New College 咧，就某一層樓咧，咁咧就有一隻松鼠經過嗰啲暖氣嗰啲管咧，就爬咗入去其中一個人嗰間房啦。咁嗰個人咧，聽講佢就係呢層樓入面比較污糟嘅嗰一個住客啦。我想問嗰個係你朋友嗎？唔係，我唔識佢嘅。咁咧，松鼠就入到嚟啦。咁佢就首先咧就係食晒佢啲嘢食啦，然後就食晒啲嘢之後咧，佢就開始喺度搲爛下佢啲盒啊，踢開啲嘢啊，咁樣就破壞咗佢間房啦。然後咧呢隻松鼠咧就開始去其他人嗰啲房啦。佢就經過條管咧，就去唔同人嘅房嗰度睇下有冇嘢食啊，玩下咁樣啦。洗樓㗎咯。係啦，全層樓佢都行過㗎啦。跟住佢咧有時咧有啲人咧唔好彩咧，佢直頭床單上面咧就俾松鼠咧就屙咗啲排泄物喺佢哋床單上面啦，然後就搞到成間房污糟邋遢，都係泥啊或者係其他污糟嘅嘢啦。然後所有任何人咧有咩食物咧，佢都一定會食晒或者攞走晒㗎啦。甚至已經有人開始懷疑究竟係一隻松鼠定係有幾隻，因為有啲人話咧佢好暴力啦，有啲人就話佢哋淨係中意搲開啲箱啦，但係唔食嘢嘅，有好多唔同嘅特性啦。講到嗰啲松鼠，咁咧之後咧有人就開始咧就喺自己嗰個房咧暖氣嗰個窿度就裝咗個鐵絲網落去，咁係嗰啲街邊嗰種鐵絲網嚟嘅。然後咧，但係咧呢隻松鼠真係太勁啦！佢咧一嘢就咬爛晒嗰啲鐵絲網，然後照衝入嚟，所以咧係冇任何幫助嘅。然後大家都喺度討論緊點樣算啊！而家呢隻松鼠周圍走咁樣，我哋而家啲房啊，所有嘢俾佢搞亂晒。然後每朝咧都有人喺度大叫啦，因為俾佢嚇親，一擘大眼就見到松鼠喺間房或者間房俾人搗亂過咁樣。然後有人就同學校反映過啦，咁但係咧其實學校咧佢都做唔到啲咩，亦都冇做過啲咩。佢就係咧俾咗幾卷膠紙佢，就叫你黐住個窿睇下可唔可以頂到。但係佢連鐵絲網都可以咬得開咧，膠紙係唔會有用嘅。咁最近係處理，即係佢即係都處理唔到啦。但係佢係咪 keep 住有翻嚟？
佢嗰一排咧就係不停咁樣出現，但係聽講最近而家咧佢就消失咗啦。但係我哋冇人知佢究竟係發生咗啲咩事，佢係俾人捉咗啊，定係佢回歸咗大自然咧，就冇人知。但係總之佢而家就冇再入去搞大家嘅生活作息同埋大家間房。我覺得好崩潰啊！如果我有一日瞓醒見到我張床上面有隻松鼠，我完全諗唔到我可以點反應咯。即係我又唔想攻擊佢，我又驚佢攻擊我，我又好擔心佢會有細菌，我又好擔心我間房啲嘢，我完全唔知應該做邊樣去，我完全諗唔到我應該做咩先。我會引去個窿度整走佢咯，即係我可能撥走佢咁樣攞本書啊。但係佢不攞啲紙停翻嚟，你就算引走佢一次，可能5分鐘佢又翻返入嚟。但佢個窿係點樣㗎？即係佢入嚟個即係嗰啲暖氣嗰啲槽，通常係咁樣有一排喺個窗邊啦。咁佢個暖氣下面嗰度就有個窿，佢就係喺嗰個窿嗰度行。佢嗰個窿係冇網啊，定係即係佢一格格咁樣，佢攝出嚟。佢係冇就係一個窿嚟嘅啫，冇嘢嘅。即係個窿係向上啦，定係喺埲牆度咁樣？佢係即係你暖氣咁樣一行喺度，然後下面就係個窿咯。即係咁嗰個窿後邊就係個牆。係啦，係啦。咁樣都我喺度諗可唔可以用啲重嘢，即係書嗰啲封住個窿咯，得唔得？但係佢應該會咬咯，佢鐵絲網都咬到嘅時候，書咬爛啲書，即係啲你書咬除非你可以到揾到一個重嘅嘢，然後成個封晒。如果唔係，你中間係你幾嚿嘢中間有罅，佢就會跌出嚟。哦，我都聽我個 friend 講過，因為呢隻松鼠都好出名。咁嗰陣時咧，就係我哋打緊機啦，跟住打得下機問佢你做咩唔喐啊？因為隻松鼠咧喺佢間房嗰度，即係伸個頭出嚟，跟住又要整走佢咁樣咯。即係呢件事已經好耐㗎。應該係都有一段時間。咁，你嘅朋友最後點樣趕走佢？冇啊，佢都講過話有人整個鐵絲網，跟住都係冇用咯，太暴力嘅隻松鼠。我覺得呢個係因為舊，即係舊係其中一個原因會產生嘅一個問題，就係因為即係呢度好多松鼠啦。你舊嘅話，佢會可以佢已經喺個 building 度 build up 咗佢嘅屋企啦。即係咁，所以都可能未必係同一隻松鼠，因為佢哋兄弟姊妹咁樣就有唔同嘅人走入嚟覓食，我覺得好驚。我都好驚，好彩唔係喺我上年住嘅時候發生。好都有啲爆喎，其實呢個故事住到有同松鼠一齊咁近，同埋我 expect 間房都唔係好大嘅啫嘛。嗯。咁你同松鼠都好親密。New College 間房係我記得細好多，即係你要轉身都難咯，我記得。佢係有單人床，跟住前面就係書台，呢邊係窗，然後另一邊就係衣櫃，中間條路其實可能得2格階磚咁大。係都幾恐怖。呢個故事就係又崩潰啦，又無奈啦，又驚啦。我一聽完松鼠之後，其實我覺得我哋頭先講嗰啲噪音啊，都其實好小事啫，係咪？其實好似還好嘅啫。係咯，即係都乾淨嘅氣氛。嗯我都好擔心，我都希望松鼠唔好咁快翻嚟。不過都難，而家4月即係回暖咧，佢哋冬眠完就會成日出嚟。係。而家都仲要住多1個月，咁就希望你嘅朋友安好。咁我哋頭先講咗咁多，我哋住唔同屋嘅經驗之後，咁如果俾你哋再揀，或者有埋你哋個人嘅經驗啦，咁俾你哋再揀，你哋會唔會再住 residence？我就唔會啦，我而家住過晒 residence 同埋搬出嚟住啦，咁我就覺得無論喺自由度啦、私隱啊，定係食嘢方面，食嘢好重要啦。咁我咧都覺得係搬出嚟住咧係舒服好多啦，同埋始終你有一個自己嘅空間咧。自己屋企你有廚房有廁所，唔使同人 share 咧，係會令你個人咧
安心好多咯喺屋企，你唔會成日覺得又驚自己講嘢會嘈親 roommate 啊，或者你可能一打開門，其實你完全唔想社交，但係因為一開門已經有好多人喺出面咧，你就被逼要可能 small talk 幾句或者打個招呼咁樣，就其實都好消耗社交能量。我作為一個 I 人，我係覺得自己一個住係令到我成個人感覺上舒服好多咯。我同你嘅立場係完全一樣嘅，就係因為我覺得屋企係一個好需要你翻到去真係可以放鬆到嘅地方啦。因為我都係一個 I 人，如果一打開門就要見到人，我其實都會有少少壓力嘅，因為係即係好似見到一打開自己房門就要講嘢咁樣，同埋係即係你啱啱講到嘅自己可以自己煮飯啊，即係呢個對於我嚟講都係非常之重要。所以我自己就雖然我冇住過 residence，我都唔係好覺得可惜嘅。更加聽完你啱啱咁樣講之後，我都係會非常之 prefer 翻自己住。我覺得即係同鄰居溝通嗰啲，我又冇乜所謂嘅。咁你傾兩句，嗌人，係啊。咁但係我又覺得喺我哋入邊最唔嗌。係，因為可能都係講一兩句又走嘅，咁就是但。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即係我有時候嗰啲 friend 會上嚟我嗰度，即係譬如話可能飲酒啊、玩啊咁樣啦。咁我覺得咧，就即係要有個自己嘅私人空間好重要，因為咧我哋係會即係有時候可能玩到好夜啊，咁又驚嘈親隔離啊，咁又唔想做衰人啦。咁啊，我覺得出去住就有個比較好嘅空間咁樣，同埋就係話，因為始終學校啲嘢，即係個 meal plan 嗰啲嘢都唔係好好食㗎啦。我好想試下可能自己煮嘢食啊咁樣，或者即係你出街食啊，唔會有個罪惡感咯，因為你係俾 meal plan 嘅錢，咁你出街食就好似嘥咗咁。我覺得住唔住 residence 呢樣嘢真係可能真係好睇性格。如果好似我同佢咁需要自己空間嘅話，就真係唔係咁好，因為始終 residence 都好多人。咁但係如果話真係中意，即係可能怕自己一個人啲嘅，因為我知道有啲人其實唔係好覺得嗰啲係噪音嘅，佢哋都隔離有啲 white noise 咁樣聽到有人講嘢，佢哋會舒服啲嘅話，咁都可能住 residence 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咁所以真係如果俾你再揀，你仲會唔會住 residence？或者你下年嘅安排？我覺得唔會咯，即係我會想出去住咯，順便體驗一下，因為我想兩邊都體驗下之後睇下點。咁就要自己煮飯。係。你啱啱頭先話你要少自己煮嘢食。咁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嚟，因為咧，我覺得煮飯咧就係、我覺得係抄功課咯，即係你網上睇人哋點樣煮啊咁樣，跟住你又跟住佢，其實都唔會出錯噶啦，即係除非你係好用嗰啲好極端嘅調味料，即係你自己改咗個食譜啦。咁如果唔係咧，就其實冇乜難咯，覺得應該。即係暫時嚟講，我哋三個嘅總結都係嚟緊都會想嘅自己，即係唔住 residence 嘅。住即係如果你想下年住 residence，你想 keep 住住啦，咁佢有個好煩嘅規則就係話你要參加 college 啊，即係呢個 house 嘅活動啊，或者可能你 club 要即係有啲貢獻啊咁樣。但係咧，以我所知咧，如果你係 I 人嘅話咧，咁你去即係你係唔偏向於參加呢啲活動啊，即係佢多數都係社交嘅，多數譬如話睇戲啊、傾偈啊，定唔知整咩手工嗰啲啊。即係你係會攞一樣嘢叫 house point，咁你 house point 越多咧，你下年抽到residence 嘅機會就越高啦。你嗰陣有冇係咪？但係因為你嗰陣已經好決定咗唔會再住 residence，所以就冇諗呢樣嘢。我冇諗呢樣嘢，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其實我都冇參與過我嗰層樓嘅任何活動。佢有時係會搞啲咩，即係4層樓咧就喺度比賽，可能一齊玩一個。玩閃避球咁樣，咁你就會比賽啦。然後有時就係成自己嗰層樓搞嘅，就係咩一齊插花啊，或者係有㗎。佢係有啲係啊，買啲花翻嚟話一齊插花啊，或者整泥膠都試過。但係我就冇參與過呢啲活動嘅。即係你話 residence 識唔到人咧，其實你冇去你參與啫。但係我覺得佢唔係好吸引我。第一個活動已經冇去。我聽到都覺得唔係好吸引嘅。咁你有冇去過你 residence？冇，完全唔想去啊！插花。我會寧願自己喺間房度插花，我都唔想出去插花。咁可能真係 residence 嘅生活會比較適合啲依啲嘅人，或者需要陪伴啲嘅人啦。咁所以就係話啦，可能因為我哋都係偏向
香港人啦，咁就可能會想即係有翻自己嘅空間啊，唔想太同人哋講嘢啊。反而可能外國人咧就中意見到啲鄰居會 say hi 啊，甚至乎會講一大段嘢喺度講八卦嗰啲啦。咁所以就係話好睇你個人嘅選擇咯，即係你如果想好近嘅，即係好似我咁樣第一年咁，你近翻學校啊、上堂嗰啲啊，咁你自然住呢個 residence 係最好嘅選擇啦，我覺得。即係你唔驚嗰啲飯難食，或者你可以自己買嘢食翻嚟煮嘢，你又唔驚蝕錢嘅咁樣。咁都的確冇話應唔應該住 residence 嘅，係睇個人嘅生活習慣啊，即係社交習慣咁樣咯。咁我哋今個時間都差唔多啦，我哋都講咗好多有關我哋個人住屋嘅經驗啦，住 residence 嘅嘢啦。咁如果大家有考慮嚟緊會唔會住 residence 嘅聽眾咧，就希望可以幫到你做一個選擇啦。咁亦都希望大家會揾到一個適合自己嘅生活方式，有一個好舒服嘅休息嘅地方。咁我哋聽埋首歌咧，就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這晚剛好有月亮，光灑照地上，剛好很理想。最美星空美麗像，假不過又像真的不去想。若你又躺着，我又躺着，了地躺下，變做小果實，繼續擾攘，繼續等沒有，要困獸鬥，混遊，人潮在追趕生活，剩下我倆，痛快一場。來日灰飛煙滅，亦是我倆，紛擾的不去想。前面空中的路若未碰上，是愛上無方向。停留吧，輕鬆躺下，沒再勉強，總會有我滋養。放肆的心態像靜，心觀察活着，攤頭先理想。你我不可交若如，躺以後如高產咁寄養。問你又怎樣，我又怎樣，那樣照像那日走不動要用我又去做解藥，我終於冷靜有人潮在追趕生活，剩下我倆，痛快一場。來日不知死活，亦是我倆，紛擾的不去想。前面險阻的路未及碰上，先愛上隨心唱。留願地輕鬆躺下，沒事勉強，可化作世界滋養。就記住其實天空很大，未襯我倆，不怕世界荒涼。來日翻天覆地無名我倆，始終躺好模樣。期待開心的事月兒碰上，不變應變方向。純良地簡單生活就是信仰，空氣也變善良。我要躺這裏，躺那裏，躺好在。我吃個什麼？